今集係會有4個好激烈嘅比賽，而每個比賽都係集中喺呢個體能、團隊合作同埋心理質素為呢個主要嘅考核重心。咁唔同比賽咧係會有唔同嘅快樂指數，2集加埋贏得最多快樂指數嘅嗰一隊咧就會成為冠軍。咁幾位老師同埋領袖，咁你哋喺賽馬會學界足球發展計劃同埋青少年足球領袖計劃學到啲咩嘢？可唔可以俾少 tips 我哋咧？有系統嘅訓練俾我哋啦。贏係最好㗎啦，但係輸都冇乜話唔好嘅，因為失敗乃成功之母啊嘛。咁但係咧話定俾大家聽，等大家有個心理準備啦。我哋輸咗咧係會有大懲罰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加油啦！俾啲氣勢嚟聽下先啦！加油！坦白講，我係對牛牛係有信心啲嘅，即係雖然 Isaac 係我嗰隊啦，咁但係 Isaac 始終都係踢開波，咁似乎又可以鬥下喎。即刻嚟啦！哇！一隻集咧好慢啦，呢個 game 最難、最需要技巧嘅係要收掣轉方向。Isaac 係咪未身啊？Isaac 有咩講啊？成呢個3盤2勝嘅遊戲嚟㗎嘛，仲有2盤嘅反勝機會。咁如果呢盤輸咗咧？呢盤輸咗就再問你，到時再問你，唔緊要。冇事冇事冇事。有冇事？Isaac 冇事冇事。點解會發生呢個意外嘅咧？因為呢個係一個足球嘅技術。頭先因為諗住食佢個身位，即係啱好踩咗落佢對鞋。但係你喺佢後邊度，點樣食佢前嘅身位咧？咁點解頭先牛牛你咁有體育精神唔搶波要扶翻 Isaac 先嘅？好，咁而家 Sandy 暫時有1分嘅。啱標嘅。好嘢。嗱 Bosco，我就俾一個好有用嘅意見你，唔好同佢有任何身體嘅碰撞。你啱啱個背轉都好有型。2 round 完成之後 ，Stanley Team 暫時係以2-0領先 Tiger Team 嘅。咩啊，隊長？呢 team 氣勢大勇，3-0拋離 Tiger Team 啊！喂，咁搞法，兩位領隊係時候要落場啦嘛2、1，兩邊差唔多。先拔頭籌攞咗1分，我都應該贏2-0㗎啦。同 Sandy 對決，其實坦白講都驚驚地嘅，即係都覺得唉死火啦，對手好強勁。咁但係有陣時你都明知係對手勁啲，但係你都肯投入一齊去俾盡全力，我覺得呢個先至係比賽嘅一啲精髓咯。有！哎呀，爭一步啊！爭1半個馬鼻。Stanley 犀利啊，咁就2-0搞掂啦。入波。果然係考爆發力嘅遊戲啊！賽果都相當之咁爆炸性啊！由 Stanley Team 以4-0勝出，獲得快樂指數100分。拋嗰個要拋得高啲，因為你個人衝去前面頂。咁頂嗰個又有啲咩技巧？即係望住個波最低點嗰陣時，啱好個頭嗰度先再頂落去。太個天 哇！正！有冇信心？Gordon、Elvin、阿石有。Stanley， 我想講，我哋贏硬學嘢。Elvin 都仲喘緊氣。計時2分鐘，3、2、1，夠！唔喐。係啊，暈啊隊長，頭暈啊隊長。好硬啊個波係咪啊？好嘢！彈翻出嚟唔計啊！好嘢！好勁喎！好似好有計喎。原來 Tiger 後期拋都入嘅，大家捉到嗰個竅門啦，好好啊！邊度個默契啊 Tiger 師兄拋波係一流嘅，只可惜佢隊員即係我就唔係咁爭氣。哎呀，Gordon哥啊！最難係個波咧，即係我咁樣頂完，佢彈翻起，之後佢就飛過去嗰個籠。我一路頂嘅時候，我就越嚟越知道喺邊個距離度頂，我哋先會頂得入咯。Gordon 喺不斷解圍嘅情況之下，奇蹟終於出現啦！Gordon入啦，Gordon終於入啦！哇，犀利！呢個時候，Tiger Team果然厲害，開始發威啦！各位隊員都已經攞到個節奏啦，入球數字不斷上升啊！點啊！成班老虎仔開行推步，如虎添翼。睇下 Isaac 呢一球，犀利，Isaac 好勁喎 Isaac！最後 Tiger Team 入咗9球波，咁近嘅，嗰啲唔中。咦？阿表哥、阿 Sandy 哥，咁都係得7個啫。Tiger Team 威翻次啊！呢個比賽9-7勝出啊，獲得快樂指數100分，暫時兩隊打和。下 part 翻嚟繼續鬥過。Isaac 你踢開波噶嘛？冇問題啦呢啲。Isaac 師兄嚟講咧，係我哋隊入面唯一一個有踢開波嘅人啦，所以我一開始咧對佢嘅期望都比較高嘅。其實係可以撩起個波，即係大家咁樣一撩，去
類似。你知要定一下噶嗬？知道，揾下個力度係咪？經驗嘅，但係佢係咁準備。加油啊！哎呀，好可惜啊！好嘢，小心啊，唔好散過嚟啊個波。哎呀，今次我就令到佢哋有少少慌張。喂，噓我哋喎。你入咗先啦，不如。哇，準備試我哋啦，咁好玩完啦。似嗰邊咪似嗰邊啊？係啊，即係過往嘅表現唔代表一切，到你發光嗰下就係你發光嘅。係發光嘅 Marcus 啊！遠咧，隻球都未必射得中咯。好嘢 ，Stanley Team 又贏一個。最難就係一定要彈地。到 Tiger 上場啦嘛！領隊 Let's go！哎呀，爭都啲。似樣喎。喂，好準啊！你同一個位嚟㗎。如果個龍門喺嗰度，你入咗2球啦，會唔會第3球喺同一個位咧？真係同一個位啊！真係好準喎！定係我哋將個龍門釘喺嗰度啊？好啦，3個比賽由 Stanley Team 以2-0贏咗啊！下一個比賽Tiger Team唔知追唔追得翻呢？最難嗰位真係你要好強嘅爆發力，慢1/4秒你就一定係接唔到㗎。我欣賞你嘅大膽嘅嘗試。喂，你開埋道門啊 ，Bosco 真心，你開埋道門俾你啊！老虎仔們嚟啦！哇，隊長已經喺度踱步啦，佢。喂，唔使咁驚喎。我冇驚過啊！大家有冇睇過《火影忍者》？我會參考佢嘅跑步模式。火影好似唔係咁起步喎。爭少少啫喎。真係爭少少。見好多田徑運動員啊，或者其他運動員都會將佢哋中意嘅動漫嗰啲角色動作擺喺啲慶祝動作度噶嘛。阿哥頓就擺咗一個過程，咁啊可能就係年青咯，經驗唔夠咯。好嘢，哥頓成功接到個波啊！足球拳王果然有啲料到啊！拳手果然係拳手。我嚟啦，一齊交俾我，至少攞1球先啦。哇！偷步。偷步係偷步。冇偷步。佢作為呢個偷步判官，佢都係本色嘅發揮嚟嘅。Mirror 裏邊 Jenny 都係擔當一個咁樣嘅角色，口賤啲啦，咁啊多啲出奇嘅諗法啦。飛遠多少少就得㗎。唔係你一定話我偷步，放心，我已經知道。我唔會㗎。佢 feel 緊，近咗咁多嘅。有靈感啊，有靈感。用嗎？嚇死我啊！黐線！多謝你啊！咩事啊？嚇到連自己都嚇親啊！開少少先。喂，你要多啲空間喎，俾少個空間佢。好多能量啊。佢係 sport 嘅隊長。 OK。個機場跑道咁啊！哎呀，爭啲啊！得咗啊！係啊，睇翻慢動作，佢真係掂到個波啊，犀利啊，值得掌聲鼓勵啊！誒 OK。有感應係嘛？既然有感應，可唔可以攞多1分呢？有啊！呢個冇懷疑啦，真係接到啊！隊長好嘢！睇你得戚啊！一個人要接到2球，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啊！好啦，今次嘅光速接球，Tiger Team 係以3-2贏咗 Stanley Team 嘅。今集嘅4個比賽勢均力敵啊，兩隊各有200個快樂指數。有 feel。有啲嘢玩，而呢個快樂領隊都多好有型啊！你唔好企喺度等。足球嘅快樂點解咁可貴咧？因為佢係一個團隊運動，係極速將呢個 bonding 升級嘅一個好方法。